我又係我阿 Sam，歡迎大家翻嚟訓犬漫談。Hi，我係 Felix。係 Felix，今次我係承接上一集啦，關於呢個 IGP 或者叫私信嘅追蹤啦嚇，繼續講。好。咁咧，上次我講過啦，如果你要往比賽嗰個方向嚟到訓練嘅話咧，最主流嘅系統咧就係我一開始嘅時候我就將我踩過嘅地方嗰個氣味同埋食物連結埋一齊啦。咁嗱，如果我由零開始講起咧，咁其實我第一步咧，我就唔係直接踩一條路出嚟嘅。我首先咧會揾一塊草地啦，嗰個草嘅長度咧大概會到可能我高過我腳眼咁樣嘅長度啦嚇，高過我腳眼大概會係8至12厘米左右啦。咁樣咧，呢啲草咧最好生得密嘅。然後咧，我會喺嗰個氣温比較低啦，同埋嗰個水分比較高嘅時候咧嚟到做呢個訓練嘅。咁其實咧好多時咧，我哋慣性訓練呢個護衛犬賽嘅人咧，你會聽到我哋言談之間咧都會喺度講啦，追蹤咧又要晨咁早走去出發做追蹤啦。咁點解我咁早咧？就係因為要達到頭先講嗰兩個要求啦。一來咧就係嗰個氣温唔好咁高啦，二來咧就係嗰個濕度要高啦，即係氣温低，濕度高。咁點解咧？因為朝頭早嘅時候咧，太陽未出嚟啦，咁之前嗰一晚咧，嗰啲凝固咗嘅露水啊，就喺個草地上面啦。咁呢一種譬如大概係10至18度呢一種氣温啦，而水分較高咧，呢一種咁嘅情況咧，係有利於嗰個狗去用佢嗰個嗅覺嘅。濕度較高嘅時候，佢比較容易吸收嗰啲氣味啦。咁而氣温低嘅時候咧，嗰隻狗唔會喘氣啊，佢唔會擘大個口喺度咁樣喺度唞氣啊。咁佢唔使擘大個口，佢咪可以合埋個口，淨係用個鼻嚟到呼吸，咁咪有利於佢索多啲嗰個氣味入個鼻裏邊咯。咁所以通常如果我哋啱啱開始做追蹤訓練嘅時候咧，咁盡量就會喺幼犬嘅時間做啦。咁我通常就會譬如我8個星期攞隻狗仔翻嚟嘅，又或者如果嗰隻狗仔係我自己去繁殖嘅話咧，咁我可能6個星期我就會開始做呢個訓練嘅啦。咁其實啱啱開始咧，只係好簡單嘅啫。其實如果你唔懂得呢個護衛犬賽，你睇我哋做呢個追蹤訓練，尤其是最基礎嘅咧，你就會笑我哋話：你又喺嗰個草地度餵狗食嘢啊！咁其實就係做呢樣嘢嘅啫。咁但係喺草地上面餵狗食嘢咧，我哋係有少少目的咁樣做嘅。同埋要達到某一啲條件咁樣做嘅，就唔係淨係限於咧，揾求其一個草地啊，好長嘅草啊，然後成碗狗糧沙咁倒落去，咁就唔係咁樣亂嚟嘅，係要達到某一啲條件嚟到做咧，咁樣隻狗先至可以有效咁樣教到俾佢知。我哋嘅要求係我依家要你咧聞我哋行過嘅地方啦。咁其實咧第一步咧，我哋會做一個叫做氣味環嘅訓練啦。點樣為之氣味環咧？咁我就係會去一個草地啦，就係頭先講嗰種高度啦，比較密嘅草啦。朝早氣温比較低，有露水嘅時候啦，咁我就會喺呢個草地上面咧，先走一個圓圈。咁呢個圓圈咧，通常就會係呢一隻狗嘅體長嘅大概1.5倍至2倍。咁即係話咧，我依家當嗰隻狗仔啦，如果佢由個鼻尖到佢個屁股嗰個長度，我當佢係50厘米咁先算啦。
咁可能咧我踩呢個圈咧就會大概係75厘米啦，即係嗰個狗嘅體長嘅1倍半啦。咁大概就得㗎啦，同埋要睇翻嗰隻狗嘅行為嚟到定嘅。咁好啦，我呢一個圈我先好似畫一個圓形咁樣走一個圈先。咁我走完呢個圈之後咧，我會咧好似螺旋形咁樣咧，喺呢個外圈走完咧，我會螺旋形咁走入呢個內圈裏邊啊，好似一個蝸牛嗰個紋咁樣咧，一路行到嗰個圈中間。咁換句話嚟講咧，成個圓形咧都會俾我踩過晒，有我嗰個身上留低嗰個氣味喺度嘅。咁為咗容易，因為你好大片草地啦，你好難記得你踩過邊度噶嘛，成塊草地度都一樣樣。咁通常咧，我會有一支旗仔咧，咁啊插喺嗰個圓圈嘅側邊嘅，等我容易知道嗰個圓圈喺邊度啦。咁同埋比賽嘅時候咧，你嗰個起點咧，永遠都係有支旗有一個記號喺度嘅。即係依家講緊我唔係講 FH 啦，因為 IPO 裏邊 IGP 裏邊除咗 IGP 1、2、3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 FH 叫追蹤犬嘅 title 嘅。咁但係呢一個我哋就唔講啦。我哋因為 I 呢一個冇咬嘅，佢冇服從，佢冇咬嘅，佢唯一係做追蹤嘅啫。咁呢一個係另外一個審核嚟嘅咧。咁我哋依家主要就係講 IPO 1、2、3嗰個追蹤嘅按照佢賽制嘅訓練嘅系統啦。咁好啦，我呢個圈踩完咗之後咧，我預先咧就會準備咗一啲食物啦。咁通常咧，無論係嗰隻狗嘅食物動力係強定弱啦，我一開始咧，我盡量咧就會喺呢一段時間咧，我用一啲生肉嚟到擺落去做一個類似有利咁嘅嘢，一個 bait 啊。咁當然我要視乎當時嘅天氣啦。如果嗰陣時春天夏天好多蟻嘅話，我就會避免用肉啦。因為你擺咗冇耐嘅時候，哇佢攆到全部都蟻咧，咁你隻狗走埋去真係搞到一身蟻㗎啦嚇。咁如果我知道嗰個氣温嗰個天氣冇呢啲咁嘅昆蟲嘅時候，我先會擺生肉啦。咁如果唔係，我就只會擺乾糧嘅啫。咁通常隻狗就係餓住個肚嘅時候咧，做呢一個訓練啦。因為你食到飽晒嘅時候，佢唔會再有動力去繼續食啦。咁好啦，依家咧我就將呢隻狗仔抱過嚟，可能咧就抱到呢個圈嘅側邊。咁同埋我訓練之前咧，我先放佢大小便啊，喺嗰個田園附近行個5分鐘啊，等佢適應咗周圍嘅環境啦。因為如果唔係嘅時候咧，佢啱啱嚟到啊，佢唔知發生咩事啊，咁你又唔帶佢去廁所先啊，咁佢一走埋嚟嘅時候，因為你坐車去呢個地方可能要坐個10零分鐘啊嘛。咁你唔做好呢啲準備嘅功夫咧，你一擺喺度嘅時候，噗一聲佢有屙督卡喺度，咁你成日咁搞嘅時候咧，你就唔係教隻狗去追蹤，你教佢去草地度屙屎，咁係冇意思㗎啦。咁所以你就要預先做好呢個準備啦。咁同埋佢適應咗個環境啦，即係唔係去到呢度哇又睇雀仔啊，又擔天望地啊，佢唔係做嘢嘅。即係雖然隻狗係冇概念嘅。但係，因為我哋人，我哋個智商高啲啊嘛，咁我哋要預知嗰隻狗要做乜嘢，而我哋會做一啲準備功夫嚟令到嗰隻狗去到做呢個訓練嘅時候咧，佢嗰個成功嘅機會係會提高啦，同埋佢成功嘅速度係會係以最快嘅速度達到我要求嘅嘢啦。咁好啦，我又帶佢放咗大小便啦，我又帶佢行咗一陣啊，佢習慣咗呢個環境啦。然後咧，我就會抱佢咧喺嗰個圈嘅外圍度咧就擺低佢。咁可能咧，我會特登咧將佢個頭啊，好似栽低啲咁樣咧，嚟到好似插水式咁樣，等佢個頭已經接近個草地，佢會聞到喎。佢聞到幾樣嘢嘅，佢聞到第一有食物啦，第二佢聞到我留低嘅氣味啦，第三佢聞到咧我踩過嘅嗰啲草咧，因為嗰啲草會俾我個體重壓斷咗嘅。壓斷咗之後咧，佢有啲草汁分泌出嚟啦，咁隻狗就會聞到呢3樣嘢啦。咁樣聞到佢食物嘅時候，當然佢會有興趣啦，佢肚餓啊嘛。咁當我見到佢聞到食物，佢
開始索聲咁嘅時候咧，我就會放低佢啦。但我依然咧就係會吊住條繩嘅，咁吊一條大概1.5米嘅牽引帶啦。咁然後我就會由得佢咧嚟 self discovery 啊，自己去發現啊。咁因為佢肚餓嘅關係啦，我又擺咗食物啦。咁同埋你擺食物嘅時候咧，好重要一點咧就係咧，你唔好將嗰啲食物擺個草嘅面度俾佢見得到。咁通常我就會咧擺嗰啲草嘅基部嘅位置咧，即係貼地嘅位置咧，因為嗰啲草有高度噶嘛。我放咗啲食物喺嗰啲草嘅基部嘅時候，即係喺個地上邊，唔係喺個草上面嘅時候咧，咁佢眼係見唔到嗰啲食物嘅，但係佢聞得到啦。咁佢一路聞嘅時候咧，佢就會一路食啦。咁其實我依家就係將兩樣嘢連結咗一齊，就係我留低嘅氣味同埋食物留喺一齊，同埋我喺嗰個氣味環裏邊呢個圓圈裏邊咧，我會擺大概30-40粒呢一啲乾糧或者搓到圓圓咁樣肉丸咁樣嘅食物啦，就擺呢個地方分散嚟到擺嘅，唔會集中喺一點，分散嚟到擺啦。而我冇踩過嗰個圈以外嘅地方咧，就冇食物啦。咁隻狗就會分辨啦，呢個有我主人嘅氣味嘅地方咧，有食物嘅喎。咁我就會留低喺度揾啦。咁有時去揾下咧，佢會出咗呢個圈。咁佢會發現咧，冇氣味嘅地方咧就冇食物嘅。咁佢又會入翻個圈啦。咁當我睇到咧，佢一路喺個圈保持住耷低頭咁樣揾啊，好集中咁揾啦。然後咧揾到佢可能食咗大概7成至9成嘅食物啦。咁我就會摸下佢啦，表揚下佢啦。然後咧我就會話好啦，做完啦，收工啦。咁而抱走佢啦。咁當我連續譬如1個禮拜每朝早都重複呢一個訓練嘅時候咧，咁我就會見到咧佢會有提升啦。佢係一個完全冇概念嘅狗仔咧，到一個開始有概念，對追蹤有概念嘅狗仔啦。咁我點樣知道佢依家明白我要佢做啲咩咧？就係當我咧譬如依家我就嚟行到去嗰個氣味環度啦，我抱起佢啦，佢見到嗰支旗咧，佢就會想捐落地啊，即係掙扎啊，要走落地嚟到開始揾嘅時候咧，我就知道佢對呢一個訓練有概念噶啦。咁通常即係譬如我一個長距離行緊過去啦，仲離開呢個氣味環有5米嘅距離啦，我見到哇佢已經要爭住要落地啦，要去揾啊，咁我自然就會放低佢，等佢咧拖住繩咁樣咧拉我入去，自己去主動咁樣開始揾咯。咁同埋我會觀察佢喺嗰個氣味環裏邊嗰個行為啦。如果佢不斷都係索聲，一路索住啲氣啊，咁樣嚟到聞啊，好用力好用勁咁樣聞啦。咁同埋如果佢每一次咧，佢一出咗個圈，佢好快就會即刻掉頭咧翻呢個圈入邊啦。咁同埋佢唔會抬頭嘅，佢一路都係低住個鼻啊，貼住嗰個草地啊咁樣聞嘅時候咧，我就知道呢隻狗咧，佢依家明白我氣味環係要佢揾我留低嘅氣味啦。咁到呢一個程度嘅時候咧，我先至會教佢下一步嘅訓練啦。下一步嘅訓練咧，就係會開始踩線出去揾咯。好嘅，今日時間係差唔多啊，好精彩啊！關於呢個基礎 IGP 追蹤連呢個氣味環啊，咁下一集我哋繼續追咗，繼續收睇啊！歡迎大家嚇，時間差唔多，拜拜。拜拜。